今日帶大家食一隻爆汁嘅燒雞，你睇下滴晒水。今日嚟到元朗大棠食呢間唐人街餐館，佢最出名就係呢個荔枝柴風味嘅燒雞。6點半嚟到已經排晒隊，奉勸大家都係 book位。除咗佢燒雞之外呢，我仲叫咗佢個酥皮佛跳牆、叉燒同埋幾個小炒嘅。第一個到嘅呢，就係佢嘅叉燒啦。喂，睇落真係好出色喎！喂，佢冇乜脆邊咯，冇乜脆邊，但係真係好腍嘅。哇，佢入口溶嘅，咁神奇都溶嘅喎。做咗嚿先，我試個邊先，脆邊試下先。冇燒窿邊嘅，呢個係有少少實食，但係佢真係好腍嘅。係咪啊？家姐都好腍啊，係咪好腍啊？超級腍喎！佢嘅椒鹽豬扒、唐人街炒飯同埋呢個金菇肥牛煲咧，表現穩定嘅。紅頭係用車送過嚟嘅燒雞，保證係啱啱燒起放上台。喂，大佬一搣開爆晒汁咁，想點先？隻隻都自己用手撕開咬出嚟，啖啖汁。哇！有汁喎！唔使點任何嘢，本身已經醃咗啦。佢真係噴晒煙啊，唔係講笑，夠晒鬆化。食到得翻排骨。不過咧，平時咧我就好少講人哋唔好嘅，但係呢個酥皮佛跳牆咧真係一個字服啊！佢用魚翅南瓜湯底去煲呢個佛跳牆，再加酥皮，真係有少少多咗。